火燎原，火燎心，孫柏文。本節目只代表節目主持人及個別參與人士之個人意見。香港咧就成日都話，已經係通脹得好犀利啦，咁啊好多食材都開始加價啦，咁啊一啲比較平民化啲食肆咧，咁啊公佈咗業績，一直咧都有好表現嘅大家樂咧341咧就公佈咗業績，就話全年少賺咗8%。係。咁啊賴咩咧？就話咧，因為最低工資啦，跟住仲有食材去上升啦，咁同埋都講話嚟緊呢一年咧都會繼續加嘅，咁即係話我哋通脹就會繼續啦。咁而呢個咪就係其實大家樂呢份業績咧，其實就好多社運分子好想見到嘅。哦，賺錢少咗，終於可以賺錢少咗啊嘛？係咯，咪夾死呢班創業家咯。咁好啦，問題就大家樂已經係一個咁龐大嘅企業，購買力已經好強嘅時候，係咯。咁你啲小型嗰啲會點咧？咁大家樂如果佢毛利率已經下降8%嘅話，咁你出邊嗰啲點咧？出邊嗰啲要唔要執笠咧？你出邊執笠嗰啲話咁正嘅翠華上市咧？會唔會預咗咧？可能唔係，甚至可能翠華就係諗住就係因為要發大嚟做，所以先上市集資。因為你唔大，你就冇得贏。咁最後個結果係點呢？恭喜晒各位社運分子，因為咧你要講數嘅對等單位咧就會少咗噶啦，因為剩翻啲大企業喺度嘅啫。咁你咪慢慢同啲大企業老細傾偈咯，或者係走去做下佢門口度拉下橫額啊，示下威咯。咁啊，大家樂當然係會有反應啦，因為佢知道可以排除異己，其他小型嘅茶餐廳會瓜噶啦。咁啊，佢自己做晒。咁我唔知道究竟可唔可以繼續延續呢一個咁樣嘅行政策略，因為當年最支持最低工資嘅商家就係大家樂嘅總裁，係啊，陳光宇，佢都就嚟唔做啦。咁啊，呢個係一個非常即係從呢個嘅用公共政策屈機屈死對手嘅方法，一個好精明嘅策略。恭喜晒，用得靚，仲要係點咧？仲要係而家仲要俾不但止佢啲行家鬧啦，係咪？因為最低工資啦，仲要俾啲社運分子瘋狂奪擊，成日都為抵制大家樂。咁啊，陶傑都有建議過，就係叫大家樂。麥當勞嘅啫，唉，算啦。咁而家問題就係陶傑先生就話過叫大家樂，不如搞啲半價日，就你抵制嗰日，我搞半價，我睇下邊個手瓜硬啲。不過當然啦，陳光宇點會咁做嘅？係咁啊！嗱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即係去到一啲經濟唔好嘅情況之下咧，唔單止。即係低下層啊，或者基層嘅市民生活辛苦啦。其實做生意人都辛苦嘅，即係唔好睇佢賺嗰時賺好多。喂，大佬，人哋蝕嗰時你有冇睇啊？同埋人哋付出嗰時你有冇睇啊？幾多腦汁，幾多努力喺背後，唔係㗎。即係我成日永遠咧好賺嗰啲人咧，我都會諗起成龍有一句説話㗎。係中國人要管的。唔係，係有人問佢：喂，阿成龍大哥啊，你有一幕咧，你接咗個廣告咧，擰轉面飲啖水咧就1400萬喎。跟住成龍就答：係啊，咁點樣啊？我嗰陣時候2蚊，2樓跳落街，仲要 NG 10幾萬次嗰時，有冇講？成隻腳腫晒，有冇人講？冇人講噶嘛。咁你唔可以喺人哋好嗰陣時啊走嚟，喂，有抵債有咩有問？呢個自由社會嚟嘅啫，你唔去大家樂，你去大陸咯。唔係㗎，啲890後唔明嘅，最搞笑地方啊，就懷念都係嗰890後啦，不如講埋啦。890後啊，孫柏文忽然之間戚戚在言。唔會一竹篙打一船人，因為火燎心都係80後，咁火燎心揾錢多我快我。咁所以咧唔可以一竹篙打一船。嗱，講快好難講啊！我哋講嘅收翻。不過講多肯定係開心多噶啦。不過我會咁講，而家就匯豐咧，總行樓下就好多人寄居啦，係咪？仲繼續㗎？仲繼續緊嘅，咁就匯豐就出最後通牒啦，為告佢哋又成啦，係咪？咁而家最得意嘅地方咧，就係咧有一個瞓喺度好耐嘅朋友咧，就話你趕其他人咧啱嘅，好，不過唔好趕我。留翻個空間俾我，繼續抗爭。點解啊？我點知點解嗰啲人嘅思維就係咁噶啦嘛？即係大家可能覺得哇好怪喎。係咯，你點解會溝通啊？叫人哋走，你又自己唔走嘅咧？點溝通啊？不過佢哋嘅邏輯思維就係咁，公平呢樣嘢係對於佢哋嚟講係 does not exist 噶嘛。OK，自己有特權噶嘛。不過佢亦都覺得自己即係佢係 3D， 其他嗰啲係 2D。係啦，佢亦都唔覺得自己係特權，佢只不過係謀求公義，所以咧有啲嘢就唔 apply 喺佢身上嘅。咁好啦，呢個都算啦。例如話。之前佢就話要打爆嗰啲資本家，佢啲資本家嘅充公，共產主義。OK，不過擰轉頭一睇，咦，我部電腦咧，邊個撻咗部電腦？我要報警，即係佢自己嘅產權咧，就要保護嘅。人哋嗰啲瓜分，係啦，呢啲就係佢哋嘅邏輯思維。咁啊，如果講890後，今日呢個漫畫咧就呢 part 我完結噶啦。OK，我就真係唔知點講好啦。80後咧最多都只係。
即係學阿黃永話齋，就係我點解要翻呢份工啊嘛？係係啦90後就係點解我要翻工？呢個係好哲學性嘅問題嚟噶。咁又唔會餓死嘅，而家今時今日係咪先？係咁攞綜援都得嘅。同埋即係亦都係家族，我都唔講傳媒咧，傳媒全部都係嗰啲80、90後自己寫噶嘛。仲要係嗰啲即係支筆咁勁，走去做記者，揾啲咁即係我都覺得比較低廉嘅人工，都係為一啲使命感嘅啫。即係如果你話使命感，即係調翻轉頭講，即係非理性啦。因為唔想 maximize profit。冇錯嚇咁啊！佢哋亦都當然會鼓吹啲。哎呀！你唔翻學讀書，你出去搞社運，好浪漫啊！哇！唔揾錢唔翻工，好浪漫啊！好英勇啊嘛！係啦，咁啊，跟住然之後夠鐘咗，我買唔到樓。係啦，要求居屋都係錯嘅，佢哋覺得呢個公屋先至係真理。星火燎原。